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armen，我係 Clement 啊。歡迎大家翻嚟思思講移民澳洲。嗱，今集就同大家咧平反翻咧上集咪講過話咧 GoBird 嗰啲 referral fee 咧係攞極都攞唔晒噶嘛。同埋佢真係加價啦！中意我哋頻道嘅朋友，請幫我哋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comment，記住撳鐘仔，有唔同 topics 嘅片咧就會通知大家啦。係啦，嗱咁今集咧就先同呢個 GoBird 平反翻先啦，係咪？有嗰句講嗰句啊嘛。嗱，上集就講到話咧，其實我哋攞咗150蚊嘅 referral bonus 啊嘛，係咪？係有100蚊咧，就係我 refer 咗2個嘅人 join，咁有50蚊咧就係我俾人 refer 我 join 嗰陣時候，我 as 一個 referee 攞到嗰50蚊。係啦，開頭我就以為咧，我做 referee 嗰50蚊就攞到，我 refer 人哋嗰100蚊就攞唔到。係啦，咁點解有個咁嘅錯誤理解咧？咁就因為咧，我哋嗰個可以捉到嘅錢咧，就係講緊係百幾蚊啊嘛，係咪？咁啊百幾蚊諗住就剩翻應該100蚊到咧，就係攞唔到嘅。咁我哋估計就係呢個原因啦，係咪？咁但係我發覺咧，當我哋攞走晒啲錢嘅時候咧，咁我去翻個 app 嗰度睇咧，咦？我剩翻攞唔走嗰啲錢咧，唔係100蚊喎，唔係齊頭100蚊喎，係110幾蚊喎。即係零頭咁啊，個怪蛋嘅。咁所以乎就覺得好奇怪，點會有110幾嘅咧？咁似乎可能我哋嘅理解有啲錯誤啦。於是乎我左計右計，咁啊計完一大輪之後，終於明白佢係點樣計出嚟㗎。點解我哋話佢真係好 fair 咧？係啊，咁就係原來咁嘅，因為咧雖然我哋賣電俾佢有錢賺啦，咁但係我哋都每日要俾個 daily charge 噶嘛，有個幾人錢，一個1毫幾咁樣噶嘛。咁另外咧就仲有時都用少少電㗎嘛，唔覺意咁用咗啦，係咪？咁又要俾啲㗎嘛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，我哋一路都有用佢嘅電要俾錢。即係一路都要俾錢，不過我哋賺嗰啲錢冚咗 net 咧就真係冇唔使俾個 total 咁解啫。啊，佢好均真喎！佢原來咧先將咧我哋用佢嗰啲電，即係 daily charge 啊，即係要俾嘅錢啊，就扣咗個 referral bonus 先喎。係啊，真係好神奇啊！原來咧我賺嘅錢咧，即係我賣電俾佢啊，同埋佢嗰6至9我冇用嗰1蚊嘅回贈咧，咁就等埋喺我戶口先，係啊，就唔會扣住嘅，隨時都攞得嗰啲。係啦，咁咧然之後我賺嘅 referral bonus 咧，首先就幫我扣咗啲 daily charges 啊，我唔覺意用咗嘅電費啊，咁樣先喎。啊，咁樣計落去咧，即係話咧，我哋每個月咧咁樣都起碼用佢30幾蚊。係啊，因為 daily charge 都個幾一日啦。咁我哋而家110幾蚊嘅每個月30幾蚊，即係話3-4個月就扣晒就攞晒啦。所以真係堅可以用到㗎，佢真係好 fair。嗱，所以咁樣我諗住咧refer 多啲。嗱，如果你咧想 join GoBird 啦嚇，咁但係又冇人 refer 你喎，咁你記住話我聽，我好願意俾我條 referral link 你嘅。係啊，咁大家都有50蚊啊嘛，呢個大家都有着數嚇，冇壞嘅。嗱，不過咁樣講嗱，嗰頭就講話佢嘅均真，轉個頭咧，我發覺佢好唔均真喎。我 join 咗冇幾耐，大家都知啦。唉，佢而家即刻同我哋講要加價喎。8月1號開始加價。係啊，咁同埋我喺網上面揾翻咧，好似唔止淨係墨爾本啊，即係 Victoria 呢邊加，好似年年都係呢個時候加㗎啦。成個澳洲都加喎。係年年都加㗎啦，呢個時候。咁佢點樣加法咧？啊，真係大鑊啦！咁加法，第一個 daily charges 就貴咗啦。係啦，由個1毫幾咧就變咗1個3毫幾啦。係啊，咁啊計落條數咧，每個月咧俾多幾蚊㗎啦，已經要坐底呢個幾蚊咧走唔到雞啊。咁另外第二樣嘢咧就係話咧，佢無論喺 peak 嘅時候或者按 peak 咧都加，嗰啲電費都加咗啦，都貴咗啊。嗱，原本咧 peak 嗰陣時候咧都係好似3毫幾嘅啫，即係未到4字頭啦。而家過咗4字頭啦，4毫幾啊。不過我睇過咧，有啲網友咧 po 出嚟咧，如果喺第二啲地方咧，好似係去到成5毫子添啊！有咁都係啊，總之佢加咗啦，即係俾錢你咧，由 fit in 咧又少咗啦，得翻1毫子啫，就冇毫半啦。係啦，呢個 fit in 先影響大啊，因為咧我哋喺嗰個 peak hour 咧，原本 fit in 俾佢咧，佢限制你15度電啊嘛，即係6至9點啦。係啦，總之 fit in 15度電嚟講咧。
佢每度電都俾毫半子你，係。咁而家就減到得翻1毫子，係啊。哇！嗰個影響仲更加大啊！係啊，咁所以咧賺就賺少咗，俾就俾多咗。係啊，咁冇計啦。嗱，如果大家網友有用開其他嘅電力公司嘅 retailer 係好過我哋 Goldberg 嘅話，不妨分享，我哋隨時 ready 轉嘅。啊，我哋冇 loyalty 可以。攞埋 referral 泵。係啊，只要佢係好過 Goldberg 嘅話咧，我即刻轉，唔係講笑。唔係，不過個問題就係 Goldberg 你始終6點至9點，即係夜晚黑黃昏呢段時間，你唔用佢電，佢有嗰1蚊咧，其實真係贏好多。因為你冬天，譬如而家咁樣冬天啦，你唔係成日可以賣到好多電嘅咩？啊、屋企都用多咗電，又唔係差得好多電，咁所以其實有嗰1蚊回贈係的而且確勁嘅。係啊，不過話講係咁講喎，我哋玩咗咁耐都試過舐嘢喎。其實冬天真係好容易舐嘢㗎，即係用咗佢嘅電，同埋有機會攞唔到佢嗰6點至9點嗰1蚊咯。係啊，咁點解咧？咁啊，其實咧有一個原因就好簡單，因為冬天咧你有機會咧係喺6點至9點嘅時候咧，你可能喺短暫時間裏面咧用好多電嘅。因為咧你開暖氣啦，香港好勁暖爐啦，又開焗爐啊，煲嘢啊咁樣樣。係啦，咁因為咧我哋之前就講過啦，我哋就 set 咧我哋 force discharge 出去咧，我哋就 set 7個 kilowatt 㗎嘛，即係每個鐘頭就賣7度電俾佢啦。即係6點至9點嗰啲。係啦，咁7度電嚟，如果我哋用咗2-3度電嘅話，咪賣4-5度電俾佢咯，咁啊好正啊，一路咁樣。夏天嘅時候一路都冇事㗎。係啦，咁但係咧發覺咧最近咧，因為冬天嘅情況咧，就有出現一個問題啦，就係話咧有機會咧，你突然之間頭先講咧用咗咁多嘢嘅時候暖爐啊嘛剩啊，你突然之間嗰剎那咧用多過7度電，即係用多過7個 kilowatt 啊，咁你咧就會係要用 grid 嘅電㗎啦。係啊，咁一用 grid 嘅電咧會點啊？貴都唔止啦，即係嗰段時間就特別貴㗎嘛。咁貴都唔緊要啦，最慘係冇咗個1蚊啊！因為你嗰段時間一用佢嘅電咧，就冇咗個1蚊回贈啊。咁啊，就算唔係呢個原因冇咗1蚊咧，都好容易冇嗰1蚊㗎喎。點解咧？因為頭先提過咧，冬天陰天都唔夠電用，成個禮拜都落雨啊，根本。咁你唔夠，即係儲唔到數啦。係啊，你唔夠電用，又賣晒啲電俾佢，咁佢咪跌下跌低過嗰陣時，我哋 set 嗰個20嗰個 percent 嗰個 minimum 嗰個度數咯。即係9點前咧已經跌低過咯，又係咁啦。一跌低過咧，你 force discharge 唔到啦，咁就喺佢個 grid 嗰度咧攞電啦，咁又死啦。又係冇咗個1蚊，再加埋買貴電添，唉。所以呢件事都係即係危險嘅咁樣樣，所以我哋就揾到第2個方法嚟教啦。係啦，咁嗱，第2個方法點樣 set 法咧？咁就完全唔同嘅 set 法啦。第一，我哋就將個 force discharge 嘅時候咧，嗰個 maximum 嘅 power 咧就攞到盡，即係個 power 攞到盡，即係唔攞7度啦，係唔攞7度啦，即係唔攞7個 kilowatt 啦。咁咧就 set 到去10個 kilowatt，即係攞盡佢。嗱，因為我哋嘅 inverter 咧就得10個 kilowatt 嘅啫嘛。咁如果你嘅 inverter 係15個 kilowatt 嘅咧，你就 set 到15，攞盡佢，係啦。咁攞盡佢咩好處咧？就話咧喺嗰段時間，即使你突然之間用好多電嘅話咧，都頂得順。係啦，即係呢個係可以 utilize 你嘅 maximum。即係總之嗱，呢有2道閘嘅，第一道閘咧就係喺呢度 set 盡佢，你個 inverter 係幾多，你就 set 到盡啦。咁因為你最盡可以用到嗰啲噶嘛，咁你用過咗就冇辦法啦。係啦。咁你第2樣嘢咧，就其實咧係可以 set，原來咧係可以 set 一個叫 maximum 嘅 export 嘅 power 嘅。係。咁但係呢一個咧就喺個 app 度係 set 唔到嘅，你就要走落個 inverter 嗰度 set 先得嘅。咁你咧就譬如好似我唔使咁講咧，如果你真係好想賣5度電俾佢嘅話咧，咁你咪 set 5個 kilowatt 咯，即係話嗰個 export 嘅 maximum 咧就係5個 kilowatt 咯。咁樣嘅情況底下咧，你就確保咧你最多都係賣5度電俾佢嘅，即係1個鐘頭。個原理係點樣咧？嗱，舉個例，如果你係 set 咗10啦，即係話 maximum power 係10去 force discharge 出去啦。咁 set 咗10嘅話，但係你其實屋企只係用咗2度電嘅啫，即係用緊2個 kilowatt 嘅話咧，咁咪理論上應該會 discharge
8個 kilowatt 出去啊嘛。但係因為你喺個 inverter 度 set 咗，攔咗第二係啦，度就 maximum 係5啊嘛，所以就算有8嘅話咧，佢都會喺個 inverter 度攔咗佢，得5個 kilowatt 咧係賣俾電力公司嘅啫。OK。咁所以呢個做法咧就可以好準確地控制咧，你想賣幾多度電俾電力公司咯。因為點解要攔住唔好過分賣咧？就係正話第二個死嘅原因，就係因為你而家冬天咧，其實咧朝頭早嗰段時間咧冇乜 solar，咁所以你個電咧其實係差唔夠100%。我哋好多時都係得嗰60-70%咁。咁如果你仲賣咁多，哇！又冇錢喎，最慘就係即係你賣多過5 kilowatt 都冇錢噶嘛。咁就令到佢跌低個20%，咁就我第二日就唔夠用咯。第二朝嗱，咁至於如果用呢個方法嘅話，究竟你 export 賣俾電力公司，你想賣幾多？咁呢個咧就好視乎你個用電嘅需要咯。咁如果你話我都好富裕嘅話，我都夠嘅話，你真係可以控制每個鐘頭賣5度電俾佢，即係 set 5個 kilowatt 又得，或者你留翻多少少，我 set 2個 kilowatt 日都得。咁呢個就視乎你個用電嘅 pattern 啊。係啊，咁所以咧，而家我哋就用咗呢個啦，即係第一道閘就喺個 battery 嗰度 set 盡佢，第二道閘就喺個 inverter 度 set。不過喺個 inverter 度 set 呢度閘咧係有啲煩嘅，因為佢唔係個 app 嚟㗎嘛。係啊，頭先講過就要走落個 inverter 度 set，咁但係都唔難嘅。喺 setting 呢度 ，kick， 跟住咧就係落去 on grid， 跟住咧就個 export control。跟住咧 export limit power， 咁而家2.5咧 set 大咗，但係 set 翻做5啦。咁咧就5個 kilowatt 噶啦，咁一 tick 就 set 咗噶啦，實 set 啦 ，exit。咁啊嗱，你再睇多次咧，就發覺係喺5個 kilowatt 嗰度噶啦。大家網友都可以上網揾翻咧，有啲 YouTube 都有講咧，教你點樣 set，都係撳幾個掣嘅啫，咁啊 set 到噶啦。唯一就係比較麻煩啲，要出邊 set 係咯，因為通常而家都唔喺屋裏面㗎。係啊，咁你又唔會喺個手機 set 即係你同人亦都我都話夜晚我見到，咦好似唔對路喎，咁啊出去教唔得咯，即係你呢樣嘢好煩咯。係啊，嗱，咁今集咧就同大家分享咗，究竟 GoBird 有幾坤真，有幾唔坤真。嗱，記住啊，有好嘅 retailer 可以即係用電嘅話，你就話俾我聽，等我轉啊嚇。係啦，好啦，拜拜。